萬元家用車系列，全村人都以為你發咗達啊 ！Benz E-Class W212。歡迎嚟到鳩試，乜鳩都試。咁其實 Benz E 已經出到第11代啦。今日試駕呢款咧係第9代嘅尾期，底盤代號 W212。總結翻兩個字：優雅。呢架 Benz E 級咁漫長嘅歷史，佢就喺經典與創新之間揾到呢個完美平衡點。佢保留咗 Benz 與生俱來嘅豪華基因同埋穩重氣質。見到呢個壞檔，再睇埋呢個座椅調節，就一定知道佢係一架 Benz。佢每一代都有好大膽嘅設計語言同埋科技裝備。咁我哋試駕緊嘅呢架車咧，車主都升級咗一套搞雅避震，呔鈴都升級咗 S 級嘅原廠款式，數據都係齊沙版嘅狀態，外觀整體協調，底盤操控提升咗唔少，保留咗大部分嘅舒適感，亦不失操控同埋車身穩定性。10幾年嘅車齡，呢個設計一啲都唔會過時，而且我哋聽下，一啲異響都冇啊！而且內飾冇任何老化，對比翻佢嘅競爭車型。我見過好多內飾都已經老化，甚至乎有啲已經開始溶咗。當年 Benz 嘅品質啊，真係比較 good 佢。Benz 嘅整車品質真係唔話得啦。咁呢架 Benz 嘅 W212啊，現時二手行情4到8萬蚊有交易噶啦。咁當然啦，車價係同車況係相掛鈎嘅。呢架 Benz W212 E 級。係一款非常之經典，而且綜合產品力非常之堅實嘅豪華轎車，無論係揸 Benz 定係坐 Benz 都係非常之正。鳩試嘅推薦程度5粒星。今期鳩試就到呢度，下期我哋分享更多好玩嘅車型。拜拜。